多謝盧生。重要嘅事要講3次。嗰陣時我寂寂無名啦嚇，咁啊盧生咧就幫我寫咗一首歌，就覺得太正啊！我收到呢首歌咧，盧生寫嘅霸氣實在，我覺得無人能及。其實盧生寫呢首歌，佢半個小時已經寫完啦。呢首詞大家唔知咧，好犀利。所以你係詞壇聖手，絕對，你絕對係。好，講咁多啦。秦始皇送俾大家。